原來好多時候嘅焦慮呢，都係我哋自己避嘅。今日落班呢就有啲 hea 啦，而家已經係10:49，已經差唔多11點啦。啱啱落咗班喺車嗰度呢，同大家傾傾我今日遇到嘅一件事。喺年後呢，其實我哋呢個行業啊，通常都會進行一個盤源維護。通俗啲嚟講呢，就係一個一個電話打俾業主，問問佢年前房嗰間屋賣咗未，價錢有冇變化之類呢啲問題。今日呢，我就遇咗一個業主，同佢傾完電話之後呢，我一直喺度思考，到底我哋嘅焦慮係咪自己造成嘅？佢呢係一個媽咪，呢間房屋呢係佢哋夫妻兩個人喺2017年時候買嘅。買樓嘅時候呢，佢哋嘅小朋友4歲。當初買呢間屋有2個原因，第一點，因為小朋友4歲啦，大個仲有2年左右呢就要讀小學啦，希望佢哋嘅小朋友可以讀一間好啲學校，所以佢哋選擇咗呢度，選擇咗遷戶口，為咗小朋友讀書。第二點，2個人喺順德生活咗8年啦，從畢業就嚟順德呢邊打拼。佢哋2個呢係通過工作認識嘅，到結婚，依家小朋友都有啦，所以呢佢哋2夫妻呢就想擁有一間自己嘅屋，作為一個避風港，亦都作為一個港漂嘅一個精神寄託。咁樣睇嚟嘅話呢，佢哋都係一個比較完美嘅開始。但係一切嘅美好呢，就從前幾年開始變化啦。大家都知道，2017年買房對比依家，可能屬於企喺高位嘅。推翻幾年之前，2020年嗰陣疫情爆發，疫情開始嘅時候呢，大家都會覺得應該好快會過去嘅。但隨住時間一點一點咁樣流逝，疫情3年啦，3年過去咗啦，呢3年房價亦都一直喺度跌。佢就講啦，呢2年每次親戚聚會、朋友聚會，呢間屋就會變成大家口中裏邊嘅一個蝕錢貨。一開始嘅1次2次討論呢，佢就覺得都冇乜大問題，畢竟呢間屋呢係屬於自己住嘅。但隨住討論嘅次數越嚟越多啊，佢嘅心情呢就越嚟越唔好啦。就喺上1年嘅時候呢，佢就因為當初買呢間屋做決定嘅一件事，同佢老公呢邊嘅鬧矛盾啦，所以呢間屋呢係從上1年開始掛盤出嚟嘅。我一直喺電話裏面聽佢喺度訴苦，喺呢一刻我感受到佢嘅焦慮，感受到佢身邊一啲人對佢嘅一啲眼光。我一直喺度聽，一直喺度聽，但我最後忍唔住打斷咗佢啦。我就問佢：你可唔可以俾2-3分鐘我講過？喺呢個電話裏邊，我好肯定咁樣否決咗佢賣房呢個決定，因為我知道佢嘅小朋友出年就要讀初中啦。呢間屋嘅戶口呢，係佢必須要保留嘅。第二點呢，佢違背咗佢當初買房嘅初衷。佢而家呢係因為身邊嘅人一啲冷言相對而選擇咗買房，呢個唔理智嘅。雖然我喺度極力咁樣用我嘅思維嚟勸說佢咧，但我感覺應該冇改變到佢嘅一啲焦慮。喺今晚開車翻屋企嘅路上咧，我一直喺度思考，其實如果我喺電話裏邊稍微咁樣迎合佢嘅觀點，再狠狠咁樣踩價，佢一定會同意。呢間屋嘅價錢肯定可以踩到好低，會有一個筍盤出現。呢個筍盤短時間亦都會賣出去。但係呢間屋假如賣咗，對於佢嚟講係咪一個住好嘅選擇呢？其實我哋好多人家庭唔係擁有咁多間房屋嘅，房屋係自己嘅，住都係自己嘅，真係冇必要在意人哋嘅一言一句。如果可以嘅話呢，希望佢可以刷到呢個視頻，可以令到佢冷靜啲，有其他諗法吧。